Hey, what are you doing? What are you doing? What are you doing? Hello, what are you doing? Why you follow me? Why? Yes, why you put your phone here and follow me? Why? Why? Tell me. Hello，大家好，我係 Emilia，歡迎大家翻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咁啱啱嗰條片係咩事呢？咁話說咧，上個禮拜啦，我就同我另一個 friend 係女仔嚟嘅，咁啊兩個人一齊去咗韓國嘅首爾，咁啊睇一個藝術館新開咁樣啦，咁都唔重要嘅，我哋去做咩？係啦，咁啊點知咧第二日啦，旅程嘅第二日啦，朝頭早咧10點幾光天化日之下咧，就發生咗一個不愉快事件，就係我咧走去活捉呢個跟蹤偷拍狂啊！咁啊等陣我會俾更加多我活捉佢嘅片段大家睇嘅，咁但係我而家首先想同大家講咗當時嘅事發經過，同埋我之後後續嘅處理係點樣啦，我嘅心路歷程係點啦咁樣。咁啊，當時係點嘅咧？咁啊，朝頭早大概10點半左右啦，我同我個 friend 咧兩個人啦就行出酒店，然後咧就買咗杯咖啡，咁啊一路諗住行去南大門嗰度咧食佢哋嗰個蔬菜餅啦，咁啊好好食嘅，因為我之前食過啊嘛。咁咧行下咧，我個 friend 咧就話咩啊？就話好似佢唔知漏咗啲嘢定咩啦，咁啊想擰住面去摷自己個袋，因為佢嗰陣時咧就孭咗個斜孭袋咧，個袋係喺後面咁樣嘅。咁當佢一擰住面嘅時候咧，我哋咧就見到有個男人喎，係喺我哋大概身後1.5米左右嘅位置啦。然後嗰個男人咧，我哋一擰住面咧，佢咧就立刻神色慌張咁樣，佢好似好驚，跟住咁即係立刻咁樣去。佢都擰住面去掉頭喎，跟住咧，當時咧佢擰住面掉頭嘅嗰一刻咧，之前咧嗰個 moment 我係見到佢手上面拎住個運動袋啦，然後嗰個運動袋咧係即係咁樣去，即係咁樣懟向我哋個裙底位置咁樣啦。咁當時咧我就呆一呆啦，我個 friend 都呆一呆啦，跟住我就同我個 friend 講：我哋係咪俾人跟蹤偷拍啊？咁樣啦。跟住我個 friend 就話吓，即係我個 friend 都 feel 到係咁樣啦。咁就話啊，咁不如我哋匿埋先啊，即係揾個位避一避。跟住咧，我哋嗰棟大廈咧咁啱隔離咧係有一個樓梯級咁樣啦，就上去即係半層咁樣就入去個大廈嘅門口咁樣啦。咁然後呢度咁啱咧又有間便利店咁樣啦。咁於是我哋就行上去嗰幾層樓梯，然後咧就諗住行去個便利店嗰度，即係好似感覺上喺個便利店或者即係我個 friend 當時又覺得係一個行咗去另一個位咁會安全少少咁樣啦，類似啦嚇，即係好過喺條街咁樣啦。咁都其實光天化日之下都係好多人嘅咁樣咯。咁咧我哋行咗上樓梯啦，之後咧行咗去個便利店嗰度，諗住即係好似避開佢咁樣啦。跟住我哋再擰住面啦，就睇下嗰條友搞咩咁樣啦。跟住我哋嗰個畫面，哇！真係好嘔心啊，好核突啊！即係我哋擰住面啦，咁望落去啦，即係我哋行咗幾級樓梯噶嘛，跟住見到嗰個人係 keep 住，仲係跟住我哋，然後咧佢個頭咧係咁樣喺條樓梯底探頭，咁樣去望我哋裙底咯，仲要係踎低咗。哎呀，哇！原來佢咁搞笑嘅，原來呢部機跟住我㗎，頭先唔知影咗啲咩畫面出嚟。即係然後佢係，分咗心添，係啦，又係踎低咗咁樣去望我哋裙底啦，跟住我哋擰住面見到佢嗰個樣咧，真係極度核突同埋嘔心咁樣啦，嗰個畫面。然後咧，我個 friend 咧係俾佢嗰個猥瑣同埋核突嘅境況咧係嚇親啦，同埋佢係冇乜遇過呢啲事啦，咁就驚到僵咗喺度啊！係啦，咁但係咧，因為我喺香港咧都經常係一啲核突老磁石啊，我之前都同大家分享過啦，探監啊都會俾人係咁騷擾噶嘛。咁同埋我之前咧都有做過一啲偷拍相關嘅資料搜集啊，同埋反偷拍嘅倡議啊，同埋立法修例嗰啲都有幫手出嚟講下嘢咁樣啦。咁變咗我對呢啲嘢係特別敏感，同埋特別有經驗啊，同埋我特別痛恨啊，其實係啦，咁。我嗰刻咧，我係覺得好嬲，即係有冇搞錯？你做到咁，即係你知啦，大家知啦，韓國咧係
偷拍啊，或者嗰啲侵犯女性嘅問題係好嚴重噶嘛。即係佢哋之前嗰啲咩 N 號房啊，同埋周圍嗰啲女廁成日都會探測到好多偷拍嘅裝置啊。跟住咧嗰個袋咧係咩事咧？其實就係佢哋咧韓國啊或者日本都係啦，其實香港都會有啦，但係韓國特別猖獗啦嚇，或者發現得比較多啦。喺個袋度擺個偷拍器，跟住懟埋嚟，即係可能搭緊地鐵嘅時候咁樣擺喺前少少影你裙底啊，喺個鞋面嗰度裝一個偷拍器伸入你個裙底啊，即係好多呢啲。因為我做得太多資料搜集咧，所以我好清楚，同埋我對呢啲都覺得好憤恨，即係做乜嘢女性行喺條街度都要時時刻刻會受到呢啲侵犯咧，即係可能行下街都要俾人影裙底，跟住或者唔好話影唔影裙底啦，即係 keep 住影咩都好啦，用一個性意味去影你，然後放你上去一啲要收費嘅地方嗰度，攞你嘅身體，攞你嘅日常生活嚟謀利，然後不斷去意淫你，即係點解要我哋要承受呢啲嘢咧？咁其實嗰刻咧，我真係好嬲，我將我一路以嚟嘅對於呢啲問題嘅憤怒或者一個嘅不忿啦嚇，就嗰刻咧，我就真係的起心肝，我追住佢，跟住咧我就真係忍唔住啦。我個 friend 咧係驚得滯啦，原地凍咗喺度咁樣啦。我咧就唔得，我追住佢，我真係追住佢嗰個，我咪對住個攞住個機對住佢咯，即係話 What are you doing 咁樣啦，即係咁。當然啦，其實我平時咧講啲英文咧係冇咁死嘅，但係咧你知啦，其實同翻亞洲人啊講英文咧，你要唔可以講啱嘅英文㗎嘛，即係你要 what you this go give me this 咁樣，即係你要講呢啲咁嘅口音，佢哋先會明㗎嘛，係啦。咁啊，即係話 what are you doing? Why you do this 咁樣，即係咁咪咁樣追住佢咯。咁大家可以睇下條片啦。Hello. What are you doing? What is in the bag? Hello. 佢跟住我咯，跟住佢攞呢個袋喺度影我咯，乜事啊？What is in the bag? What is in the bag? Tell me. Hello. 佢擺明呢度啦，入面有個 cam 咯。黐線佬嚟嘅呢個，喺韓國嗰啲偷拍咧。去到一個位咧，我係逼到佢係攞咗佢嗰個電話出嚟啦。不過個電話咧就真係擺咗喺佢嗰個袋嘅出面嗰個網格位，然後咧就真係咁，即係佢伸入去啊，就真係攞嗰個袋伸入去我哋個裙底嗰度咯。幾心虛啊！你睇下佢，算啦，佢呢啲法例都冇得搞噶啦。你睇下佢。What do you have in the bag? Tell me. What you have? 你睇下佢，算啦。定係點啊？應唔應該報警啊？我唔知韓國啲法例係點。What is inside the bag? You open, tell me. Yes, why you put your phone here? And follow me, why? Why? Tell me. 咁但係咧，我咧就解鎖唔到佢個電話啦，最後亦都即係我解鎖唔到，咁我睇唔到佢裡面係搞緊咩啊，有啲咩資料咁樣啦。有人生路不熟啦，然後又語言不通啦，然後我又知咧，即係韓國嗰啲報警嗰啲關於呢啲性罪行啊、偷拍啊嗰啲，其實係唔會理啦，因為都出咗名，唔會理啦。我就放咗佢走咁樣啦。唉 ，never mind 啦。唉，go away 啊，唉。跟住咧，放咗佢走之後咧，我又心生不忿喎，即係跟住咧，我又再追住佢，追多次。跟住我今次咧，我追住佢捉住佢啦，跟住就逼佢攞咗佢啲身份證明出嚟咯，即係我喺度抄佢個袋，抄佢啲身份證出嚟影咯。咁我就諗住萬一即係將來有啲咩需要啊，或者報警啊，或者咩，咁我都有啲更加多嘅資料可以幫到我啊嘛，咁樣咯。咁但係咧，最後咧，其實我就係咁樣追住佢啦。同埋就逼咗佢埋牆角啦，睇咗佢電話，但係開唔到嚟睇佢裡面嘅內容啦，同埋影咗佢啲個人資料咧，咁我就了事啦，就冇去報警啊，或者冇去做啲咩，冇去做更進一步咁樣。咁其實點解我冇去報警咧，同埋冇去做更進一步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咧，我當下夠膽去追住佢，去話佢或者去攞一啲嘗試攞一啲證據咧，我已經係
都幾勇敢噶啦，因為我其實唔知佢會唔會有啲咩利器啊，或者有啲咩打我或者點噶嘛。雖然光天化日同埋條街都好多人啦，但係始終個風險係喺度噶嘛。同埋佢係男人，佢又高過我，佢又體格強壯過我。咁其實我係弱勢噶嘛，相對即係我得1.5米左右嘅啫嘛。有少少咳，俾嗰個韓國佬激到咳，係啦。咁我唔知我會唔會有咩危險啦。咁但係我都照追咗上去啦。咁另外就係其實我哋當日係 book 咗一啲嘅行程去做噶嘛，係咯。咁好似平時我出街有時候都遭受一啲嘅騷擾或者滋擾或者侵犯咁樣。咁我如果下下攞去報警落口供冇咗半日，咁我咪做全職報警司係嘛？即係我都有我嘅生活要去做。咁我去韓國，我哋都買咗飛，安排咗行程去做。如果我哋為咗呢件事去搞一大輪報警，最後又唔知捉唔捉到佢喎？因為咧根據我對嗰啲偷拍人士嘅認識咧，其實佢哋有嗰啲 app 咧係隱藏晒嗰個鏡頭啊，隱藏晒個相簿啊，甚至乎係俾人發現佢撳粒掣即刻 delete 晒啊，隱藏晒咁樣嘅。即係可能有機會搞一大輪，又冇任何嘅證據啦，然後又耽誤咗我哋行程啦咁樣。即係我有好多考慮啊，同埋我又會諗啦，其實我有冇機會係誤會咗佢咧？即係我有冇機會嗱？即係佢咁樣裝我哋咧，就一定係噶啦。佢跟蹤我哋咧，都一定係有噶。但係佢有冇偷拍咧？即係如果佢其實都真係冇偷拍嘅，然後我哋又搞一大輪啊，報警啊，成啊，乜都揾唔到，咁咪好似變成我哋係小丑咯？即係佢咁樣裝我哋裙底嗰下。我唔信法律會咁樣制裁呢啲人咯，韓國嘅法律，即係我覺得好大機會就係我哋搞完一大輪，最終只係搞着自己，可能揾唔到證據。第一個冇證據嗰個原因，可能係佢已經 delete 咗啦，佢有啲 app 啊成啊咁樣已經 delete 咗啦，或者佢可能真係冇做過偷拍呢個行為都唔出奇。所以當時我哋就選擇到冇去報警咯。咁但係咧好搞笑啊！我咧喺度錄同埋追擊佢嘅期間咧，我個 friend 係咁打電話嚟俾我啦。佢淨係打電話嚟，佢又唔跟住我喎，佢又唔嚟揾我喎，因為佢驚得滯匿埋咗一邊咁樣。其實佢反應都係正常㗎，我唔會怪佢係驚㗎，因為你遇到呢啲嘢，你 flight or fight 㗎啫嘛，即係逃跑或者戰鬥咁樣啦。咁我就選擇咗戰鬥啦，因為我儲呢個勇氣咧，我儲咗好耐㗎啦。我頭先都話，我唔係淨係而家先至想去教訓呢啲人咯，而係我不嬲好多年我都好覺得好厭惡呢啲嘢。咁我個 friend 咧就話第一次遇到，咁就所以佢就比較唔識反應咁樣凍咗喺度咁樣啦。唔好話佢啊，其實咧之前咧台灣咪有個好大隻嘅網紅叫館長嘅，佢係男人嘅，練到好大隻咁樣啦。佢俾人性騷擾嘅時候都係呆咗喺度㗎。佢都係唔識反應嘅，所以我覺得唔好成日怪責啲女仔話你做乜唔報警啊？你做乜唔追住佢嘅？你做乜唔咩？即係當下我哋梗係會做對我哋最好嘅一個嘅反應㗎啦，或者我哋衡量過最安全同埋最有效同埋最符合我哋自身嘅環境條件嘅一個方案咯。即係鬼唔知可以報警咩？鬼唔知可以追住佢鬧咩？鬼最好啊左勾拳右勾拳添啦，係嘛？但係有時實際情況就係唔容許我哋咁做，或者我哋考慮過各種因素，所以最後就作出咗我哋最終嘅處理方法咁樣咯。係啊，即係咧好多人咧，好似我個 friend 咁樣啦，佢事後都有檢討話咩係咪自己着條裙太短啊，乜啊，關咩事啫？我都成日喺街見到啲人着短裙嘅，或者見到嗰啲消防員啊、大隻仔啊跑步啊唔着衫㗎，又唔見我去騷擾佢哋、跟蹤佢哋、偷拍佢哋，即係咪你嗰個衣着點就會引致點咧？其實好大家有冇睇過之前有一個關於性侵犯同埋非禮嘅衣着展覽啦？其實好多俾人哋侵犯啊、非禮啊、跟蹤啊嗰啲衣着係好普通㗎咋，因為有時普通反而先至俾人感覺係容易落手咯。其實性騷擾或者性侵犯啦，並唔係單單關於性㗎咯，而係一種欺凌嘅行為。佢唔係話單純係見你性感啊，或者見你吸引啊，當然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啦。而係佢知道佢有權力去對你咁做咯，而佢唔會有啲咩後果咯。可能係社會嘅文化風氣上幫咗佢啦，或者係社會嘅法律幫咗佢啦，或者係佢 feel 到自己係有體格上嘅優勢，去
處理呢件事啦，佢 feel 到你係弱勢、鵪鶉，唔敢出聲，或者佢覺得啊，而家佢做嘅嘢，譬如有啲阿伯好興噶嘛，攞個手踭揩你個胸啊，攞個手背掃到你大髀啊咁樣，佢知道自己呢啲嘢係灰色地帶，好難去俾人捉到。其實好多時呢個性騷擾、性侵犯呢啲，佢唔係一個性行為咯，佢而係一個欺凌嘅行為，恃強凌弱咯。即係有啲我有時成日同男朋友啊咁樣男伴啊去講呢啲嘢啦，佢就話：如果係我就點樣對呢啲咁嘅衰人啊咁樣。大佬啊，如果係你啊，6尺幾啊嘅一個男人啊，佢哋根本唔會針對你咯。根本唔會當你係一個目標去欺凌咯，好冇？即係嗰啲人係就係揀一啲佢哋覺得弱嘅目標去侵犯啊嘛，去騷擾啊嘛。你唔使話咩？如果係你㗎，如果係你又左勾拳又上勾拳又成，係啊。其實性騷擾嗰啲人佢知啊，如果係你咧，你會左勾拳上勾拳，所以佢咪唔揀你去性騷擾咯，嚟揀我一個5尺嘅一個咁樣嘅弱質嘅人去騷擾咯。咁雖然我嘅肉體係好似人畜無害，同埋又好廢啊，又好弱咁樣啦，咁係真嘅。咁但係我內心係一個6尺幾接近7尺一個大隻佬嚟噶嘛，我內心係好鬼強大噶嘛。咁即係好似一隻曱甴，即係曱甴好似太過侮辱我啦，都係唔好講曱甴，即係好似一隻貓咁，一隻貓咁。咁係啊，好細隻貓噶，但係我可以好惡噶嘛，係咪？可以張牙舞爪噶嘛。個內心可以覺得自己係獅子咁，係咪？即係我就係嗰啲咯。我要哇嗰刻我知我自己體格上我又矮又細粒，即係我100零磅，跟住100零幾磅，跟住5尺咁樣，唔緊要。我追住你鬧，我攞個電話錄住你，我死都錄住你。即係我會想咁樣咯。咁所以佢哋揀我去欺凌，其實係啱嘅，因為我體格上我真係弱過佢哋，我又矮又係女仔又成咁樣啦。咁但係我都好希望自己係可以多啲，當我遇到呢啲情況嘅時候，我可以多啲反擊咯。咁起碼下次如果佢又諗住侵犯邊個5尺嘅女仔或者咩，佢會有多一個反思咯。但係你話報唔報警嗰啲，我覺得真係唔好再去檢討我哋嘅行為啦。即係無論係我哋嘅衣着啦，我哋當日行邊條路，其實我哋行喺大街嘅咋，直睇行去南大門嗰條大路咧，係好多人來人往㗎。唔好檢討我哋衣着啦，唔好檢討我哋嘅行邊條路啦。我哋朝頭早10點半行㗎，好多人㗎。同埋唔好檢討我哋嘅處理手法咯。即係我哋盡量做得好㗎啦。我哋已經要遭受呢啲咁嘔心、咁核突嘅遭遇，然後仲要俾你哋話我係咪因為我衣着乜乜乜，係咪因為我乜，係咁喺度話我哋係咯。即係唔該大家集中火力去改善啲法律，同埋去鬧返啲男人咯，去抵制嗰啲偷拍流出嘅 group 咯，去話翻佢哋呢啲行為唔啱咯。因為你諗下，即係我假設啦，我啦，唔好話我啦，大家又等陣又講到我係全世界最核突啊、最樣衰定點樣啦？你哋好中意講呢啲有認知障礙嘅意見出嚟噶嘛？即係邊有可能我一個正常嘅樣係全世界最核突又全世界最醜樣咧？然後但係somehow我又成日出街又會俾人騷擾，又會可以開 Patreon 啊嗰啲，又賣樣啊賣身材，又會賣到好多錢出嚟咧？點解咧？解釋唔到噶嘛？係咪？即係你哋夾硬要攻擊我嗰啲樣貌身材係全世界最差嘅，呢啲係有認知障礙啦嚇。但係即係唔好講我啦，我當一個超級靚、超級身材好嘅一個女性咁樣啦，佢完全一絲不掛咁行喺條街度，但係佢身邊係有10個陀槍嘅保鏢嘅嚇。然後咧如果但凡有任何人去騷擾佢啊、接觸佢，都會即刻槍斃嘅。咁我相信冇人會去騷擾佢咯，冇人會去搞佢。其實呢個就係我講嗰個權力嘅問題啊，即係。呢個女仔佢冇俾人騷擾，唔係因為佢唔靚喎，唔係因為佢唔暴露喎，而係因為啲人知道搞佢有後果咯，因為啲人知道佢有權力喺度咯，佢會有得能力去反擊咯，係嘛？咁我或者普通其他嘅女仔點解出街成日會受到呢啲滋擾咧？其實好多人你真係唔知我哋受幾多啊！大大小小嘅各種，又借啲意又揩下你，又撞下你，又呢啲跟蹤，又偷拍，又呢樣嗰樣。點解咧？就因為冇後果咯。同埋警察都唔理咯，同埋佢咪做埋啲灰色地帶嘅嘢，根本就係喺度玩嘢，去令到人捉佢唔到咯，或者就係蝦我哋個體型
體格係弱咯，弱過佢哋男人咯嚇，又矮啲又弱啲咁樣。咁就算佢打起上嚟，佢都有勝算啊嘛，所以咪蝦我哋咯，根本係一種欺凌咯，係啦。跟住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咧嗰個人啊，去到後來啊，佢個樣咧，好似我唔知係咪佢詐傻扮懵定係咩啦，好似弱弱智智咁樣啦。係啦，跟住我就諗起之前我同 Miss 潘啦，咪約咗一個騷擾我哋嘅人上酒店嗰度去教訓佢嘅。咁其實唔係我約嘅，嗰個係阿 Miss 潘約嘅。我就約咗另一個人嘅，但係嗰個人咧係未嚟到之前咧，我哋已經俾警察拉咗啦。咁總之阿 Miss 潘就約咗嗰個人，其實唔係 Miss 潘約佢嘅，係嗰個人咧係咁騷擾佢，然後佢就話你咁中意騷擾嘛，咁你過嚟酒店啦，同你拍嘢咁樣，咁諗住整蠱佢咁樣嘅。咁嗰個人咧，後尾咧啲人咧，啲網民啊，成日就屈嗰個人，話嗰個人弱智啦。其實人哋只係個樣生得衰咯，同埋生到弱弱智智咁樣嘅樣咯。其實到而家都係冇證據係佢係咪弱智，係冇嘅咯。even 警方都係冇提供到證據係話佢弱智，所以最後都係冇告到我哋啦，根本完全冇任何證據啦。咁嗰個韓國嗰個男人啦，跟蹤我哋嗰個啦，佢個樣咧，即係我後尾望真啲片啊，我見到佢都唔知係咪詐傻扮懵定咩咧，都好似弱弱智智咁樣嘅。但係我點知佢係咪真係猥瑣即係猥瑣同埋弱弱智智，定係真係弱智咧？嚇！即係我去教訓呢啲人，我當下見到佢咁樣裝我裙底喎，咁我去追佢嘅時候，我係咪要首先咪住喺我追佢之前，喺我鬧佢之前，等我分析下佢個樣係唔係弱智人士先？即係我係咪首先要進行呢一個嘅分析，我先至可以去 action 咧？嚇！即係我唔知啊，因為咧好多人咧就好似覺得咧嗰個人啊生得弱弱智智啊，咁啊好似係大晒噶嘛，白卡世界通行噶嘛，係咯，即係我哋做啲咩，只要首先唔肯定係咪弱智啦，唔知啦，根本人哋可能只係樣衰啦。嗰啲韓國咧嗰啲男人咧喺條街度咧，6-7成個人都好似糖糖地咁樣個樣，即係蒙住眼咁樣肥肥地，好似有少少弱弱智智咁樣，即係唔係話去攻擊佢哋或者批評佢哋，純粹係一個真係比較客觀嘅陳述啦。咁首先第一啦，我點知佢唔係弱智咧？第二啦，就算佢係弱智嘅，係咪就代表佢可以咁做咧？係咪我就唔可以鬧佢咧？係啦，即係我知道好多人係因為我同 Miss 潘之前嗰單嘢啦，就係咁講呢樣嘢，又話我哋咩欺凌弱智啊咁樣，即係我覺得你哋真係心地真係好差咯。即係我哋受到佢滋擾，然後阿 Miss 潘約佢出嚟去整蠱佢，又冇對佢造成啲咩實際傷害，係嘛？咁話我哋調翻轉話我哋欺凌佢，明明係佢欺凌我哋喎，佢騷擾我哋喎，所以我哋先至要俾一個教訓佢，因為報警又冇用噶嘛，我哋試過報警噶啦，其實但係警察唔會理噶嘛，當我哋一個笑話噶嘛。咁又冇用，至於反擊又俾你哋調翻轉蝦。咁其實啊，講真，好多嗰啲騷擾人嘅人啊，或者一啲猥瑣嘅人啊、猥褻嘅人啊，個樣都係生到弱弱智智咁樣噶啦。即係好似嗰個韓國嗰個男人咁，我點知佢係咪即係咪咁乜大晒咧？係咪個樣生到弱弱智智或者扮低能，咁就係可以做任何騷擾人嘅行為咧？就可以冇任何後果咧？跟住我鬧佢或者我俾教訓佢，我追擊佢，反而變成係我嘅錯咧？係咯，咁我一口氣講咗好多，咁啊今日就講到呢度啦。下次咧我都仲有好多嘢想同大家分享嘅，咁啊下條片再講啦，拜拜。係啊，提大家記得咧 follow 翻我嘅 IG 啦，係 EMILIA_WYK1.SLS， 同埋咧亦都可以訂閱翻我嘅 channel 啦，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同埋亦都可以去我 Patreon 嗰度咧，可以睇到更加多嘅精彩內容。